各位早晨，感謝大家今日嚟到香港理工大學資訊日並參加我哋嘅 JUPAS 入學講座。我哋好高興見到你哋嘅到來，希望今日嘅講座能夠為你哋嚟緊計劃學業旅程提供到有用嘅資訊同啟發。而家我好榮幸為大家介紹我哋今日嘅講者，香港理工大學環球事務處副總監 Mr. Frank Chow。佢將會同大家分享關於理工大學嘅課程同埋 JUPAS 嘅入學程序，以及喺理大等緊大家嘅精彩嘅大學生活。請大家熱烈歡迎 Mr. Chow， 多謝。Thank you。OK， 好，非常歡迎啊！今日歡迎嚟到理大嘅校園。咁啊，今日係呢一場嘅講座應該都係第一場嘅。咁啊，我喺今日我哋有限嘅時間，大概40分鐘左右啦。咁我會大概講一下咧，喺理工大學喺過去呢幾年我哋嘅一啲新嘅發展啦，同埋喺同學嘅角度，其實我哋係點樣去培養同學。亦都去到最尾咧，其實就會講下今年嘅一啲入學嘅一啲新嘅一啲資訊，同埋我哋一啲新嘅課程啦。今朝大家我諗喺呢一度嘅我哋都好早嚟到啦，因為其實我哋呢個係我哋嘅校園啦。咁啊去 show 一 show 呢一張，其實大家亦都知道，如果喺香港住，我唔知道今日會唔會有一啲唔喺香港住嘅同學或者家長啦，咁其實理工大學其實我哋嘅地點咧喺全香港裏邊咧都算係最方便嘅一間大學㗎啦。咁點解我 show 呢一張 slides 咧？其實喺舊年我去問翻好多唔同嘅同學，咁喺一個 conversation， 我哋同唔同嘅同學去問翻佢哋一個問題，就係當年點解你去選擇理工大學咧？而我不斷地聽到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其實就係話。其實原來我哋係最方便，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因素嚟嘅。咁當然呢個係一個我哋嘅地點嘅一個理由啦。咁但係咧理工大學我哋喺尖沙咀嘅呢一個位咧，喺紅磡嘅呢個位咧，其實喺雖然嗰個地點唔係一個好大嘅地點，但係係一個好中心嘅地點啦。而我哋喺呢一個比較細少少嘅 campus 入邊咧，其實我哋所有嘅設施都喺晒呢度裏邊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其中一個最吸引嘅一個地方啦。喺 campus 你行出去，其實如果食飯，可能有啲同學平時去食飯啊，各樣嘢去行出去尖沙咀只係10分鐘嘅時間啦。咁大學其實喺香港嚟講咧，我哋係其中一所最歷史悠久嘅大學嚟嘅。喺1937年就已經成立咗㗎啦。雖然我哋係去到1994年先至升格為一個大學啦，咁但係我哋係自37年開始，而家有7個 faculty、3個 schools 同埋新成立嘅一個 college 啦。轉頭我會講一講啦。咁喺我哋嘅 data 當中咧，其中一樣嘢咧，可能大家唔係好清，未必個個人都知咧。其實理工大學我哋係有全香港最多嘅畢業生。今年我哋嘅畢業生嘅人數已經超過咗50萬。咁50萬係一個咩概念咧？如果你睇翻香港係有800萬人口嘅話咧，其實每16個人裏邊就有一個理工大學嘅畢業生，所以嗰個數目其實非常之大。咁而我哋喺細小嘅校園裏邊啦，其實我哋有超過3萬名嘅學生喺裏邊嘅。咁呢幾年我諗大家亦都會喺唔同嘅新聞嘅媒體會睇到嘅一樣嘢，就係我哋其實包括最近施政報告都講過啦，香港裏邊有好多好高排名喺國際好高排名嘅一啲大學啦。咁理工大學喺今年最新嘅 QS World Ranking 裏邊咧，我哋喺全球排第54，而喺裏邊有7個學科咧，其實我哋亦都係包括喺全球非常之靠前嘅一啲學科啦。咁包括我哋嘅 Hospitality and Leisure Management 啦、Nursing 啦、Architecture and Built Environment 啦、Civil Engineering 同埋 Structural Engineering 啦、Arts and Design Marketing 同埋 Environmental Science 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其實應該捉緊今日嘅機會咧，去完咗呢一度之後咧，去 explore 下唔同嘅我哋嘅一啲學科啦。咁但係咧，去講排名，其實當然坊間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啦，即係覺得其實排名係咪真係好能夠代表到一間學校咧？如果你去深入了解到排名呢一樣嘢係啲乜嘢嘢，其實排名咧只不過係一啲唔同嘅數據喺
例如係喺我哋嘅大學裏邊有幾多個師生比例啦，有幾多個國際學生、國際嘅師生啦，亦都有幾多個科研啦，呢啲嘅一啲數據去擺埋一齊。咁嗰個你話係咪真係好能夠突出到一間大學呢？呢個未必一定係嘅。所以咧，大家今日嚟到呢，其實最建議大家去花時間真係深入去了解每一個學科。但係如果你去睇翻整體呢幾年嘅理工大學嘅一個趨勢呢，其實我哋從我諗8至10年前排喺差唔多100裏邊嘅一個排名啦，去到而家節節上升，去到54啦。咁喺個 trend 裏邊咧，其實喺理工大學，尤其是過去嗰5年咧，喺各樣嘅發展係非常之快嘅。其中一樣發展得好快咧，就係我哋嘅科研。我哋嘅科研喺而家，如果史丹福大學其實最近有一段地佢會 publish 一個叫做 World Most Cited Scientist， 即係喺全球最具影響力嘅一個科學家咁嘅 top 2% 嘅排名，咁佢有一個名單，邊一啲科學家喺全球裏邊有影響力。咁喺理工大學而家我哋係有232名，而喺全港咧，其實我哋有係排緊第3嘅。咁喺呢一啲科研嘅突出啦，咁其實呢幾年我哋如果大家有興趣，真係如果同學有興趣以後去做科研嘅話咧，喺理工大學我哋喺唔同嘅科研嘅領域咧都有好多嘅一啲嘅進步啦，亦都其實喺如果你再去深入了解，當然你轉頭可以去同我哋唔同嘅同事去了解下啦。我哋喺科研其實點樣去幫到在讀嘅同學以後嘅一啲就業出路咧，其實都係有一個好大嘅一個 impact。咁呢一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理工大學喺呢幾年嘅排名節節上升嘅。咁頭先講到我哋有7間學院、7間大嘅faculty 啦，有3間 schools 同埋一個 college 啦。咁7個 faculties 其實呢一啲咧都係你哋可以選擇嘅一啲學科啦。我哋嘅大嘅學院包括 science 啦、engineering 啦、construction environment 啦、computer and mathematical science 啦。Health and social science 可能好多同學都瞄準住 health and social science 啦。咁business 啦、humanities 啊，呢7個大類嘅學院當中就會有不同嘅一啲 department， 我哋叫做喺當中嘅。咁我哋亦都有3個比較特色嘅 school 啦。school 我哋就有 School of Design 啦、Fashion and Textiles 啦，同埋我哋 Hotel and Tourism Management 嘅。呢3個咧喺香港嚟講，佢哋 offer 嘅 courses 咧都係非常之特色，亦都係我哋獨有。咁最後一個啦，其實我哋今年開始咗一個叫做 College of Undergraduate Studies， 我哋有一個學院啦。咁轉頭亦都會有一啲 program 喺裏邊，我會講解下嘅。咁同學喺今年，你哋除咗可以選擇直接去揀好多嘅 major 之外咧，其實自舊年開始，如果你睇翻舊年嘅 JUPAS 嘅申請嘅一啲排序啦，咁你會發現咧，我哋其實喺舊年開始咧有7個新嘅科目可以俾同學選擇。咁咧係包括一個啦，我哋嘅 Bachelor Degree Schemes and Interdisciplinary Studies， 呢個係跨學科嘅選擇啦。其實呢一個咧係我哋舊年開始非常特別嘅一個 choice 啦，喺 JUPAS 嘅 number 係 JS3000 嘅。咁呢一個有啲咩咁特別咧？其實係俾同學去 design 你自己嘅 major， 你自己可以揀喺全校裏邊有任何嘅一啲學科去拼湊為一個你自己專屬嘅一個學科啦。咁亦都每一個同學入到呢一個 program 咧，我哋都會安排一個 coach 俾佢，即係其實我哋會揾一個教授去跟住佢去俾 guidance， 你去點樣去 design 你哋自己嘅學科。其實我哋個 design 其實係 for 一啲比較 high achieving 嘅 students， 我哋係希望一啲真係會有理想同埋有知道自己好想做啲咩嘅同學咧入去做呢一個。咁而裏邊嘅你可以選擇嘅學科咧係包括咗全個理工大學所有嘅學科，包括一啲manpower programs， 例如可能一啲比較熱門嘅科目咧，都係可以作為一個選擇嘅。咁呢個就係我哋新嘅舊年嘅一個 JS3000 Interdisciplinary Studies 啦。咁另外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有6間學院咧都會 offer 一個大類收生。咁呢6間學院就係呢邊啦。咁見到就係從商學院啦、建設同埋環境學院啦、工程學院啦、我哋計算機同埋數學科學院啦、人文學院同埋理學院。呢幾間大類嘅學院咧，呢6間咧都可以接受呢一個叫做大類入學。咁其實我哋呢個就係
JS 嘅3003開始啦，去到3008啦。呢6科咧，基本上同學如果你揀咧，你喺選呢一個學科嘅時候咧，係唔需要去揀你嘅 major。喺第2年你入學咗1年之後咧，你先至去揀你自己相應喺嗰個學院裏邊嘅 major 嘅。咁所以可以俾多1年嘅時間你咧，去諗下啊喺呢一個學院我自己有一個方向。For example， 我想讀商學院，咁商學院我之後我就商學院裏邊其實有啲咩科先適合咧？我係讀 accountancy 好啊，定係讀 finance 好咧？咁呢一個咧係俾同學多1年嘅時間去尋找你自己多一個選擇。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而家其實已經好清晰，我想讀 accountancy，咁其實你可以直接喺 JUPAS 嘅選科上面咧去揀 accountancy。咁所以兩方面都係可以。我哋舊年去開咗呢幾個科目出嚟嘅其中一個最大嘅原因就係希望同學你哋可以揀，亦都係拼接你哋而家其實可能喺周圍會見到啦。其實我哋係希望俾同學一個選擇去揀到你自己需要去揾你自己嘅方向嘅。咁啊，今年亦都有3個新或者其實一個 retitle 2個新嘅學科啦。咁我哋 Factory Engineering 咧，其實有一個 Sports Science 同埋 Technology 咯，呢個係一個新嘅學科嚟嘅。咁另外就我哋嘅 Humanities 人文學院裏邊有個 Language Science and Technology 啦。咁同埋最尾我哋有一個係 retitle 咗嘅Scheme Intelligent Supply Chain and Engineering Management 裏邊嘅 Aviation Operations and Systems， 我哋係再 restructure 咗呢一個科目嘅。咁呢啲都係今年你會喺 JUPAS 嘅 catalog 上面會見到一啲新嘅一啲科目。咁我好快咁講講，其實點解或者其實入到嚟理工大學，我哋有啲乜嘢特別？咁啊，其實有幾個最我哋覺得好自豪 proud 嘅一樣嘢，去點樣去培養我哋學生咧？其實你會問咁理工同其他香港嘅院校有啲咩特別？喺培養人才方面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叫做 holistic education 啦。我諗全人教育喺唔同嘅大學都喺度講緊同樣嘅類似噶啦。咁但係我哋去點樣去做呢一件事咧？我哋其實包括咗4個範疇啦。第一就係大家亦都好聽到好多嘅一個 AI and entrepreneurship 即係創意創新啦，同埋 AI 嘅一個教育。咁第2樣啦，其實就係我哋嘅 signature 就係 work integrated educations。呢個就係一啲基本上就係同學去參加 internship 啦，另外就係 service learning 啦，同埋海外我哋一啲 global exposures 喺呢4個範疇嘅。咁第一個講一講AI entrepreneurship 啦。咁喺2022年開始，即係其實大家開始用 ChatGPT 之前啦，ChatGPT 應該係2023年大家喺度開始係咁講 AI 啦。但係喺嗰個之前咧，其實喺2022年入學嘅所有同學咧，已經所有嘅同學都要讀2個科目。一個科目就係 AI and Data Analytics， 另外一個咧就係 Innovation and Entrepreneurship， 一個係 AI 同埋我哋嘅一個創新同埋創業嘅兩個 subject。呢一個咧，無論你讀嘅係 nursing， 無論你讀嘅係 optometry， 無論你讀嘅係商科，所有同學都要完成呢個你先可以畢業。所以呢2科係必修科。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嘅 commitment， 去希望所有同學都有一個 AI literacy 啦。咁呢個亦都係我相信喺現今教育非常之重要啦。咁如果你話我對 AI 係好有興趣，無論你讀緊係啲咩課啊，你可能係讀緊設計，但係你對 AI 好有興趣，其實都可以去揀翻我哋一個 secondary major 嘅一個36 credits 㗎啦。咁你可以 secondary major in 我哋嘅叫做 X plus ADA， 即係我哋嘅 AI 嘅一個 secondary major， 或者係一個創科同埋創新嘅一個 secondary major。咁第2樣啦 ，work integrated education， 其實係乜嘢嘢咧？呢個亦都係理工大學第一個 start， 其實而家都仲係我哋 compulsory 嘅。所有同學喺我哋入到嚟讀嘅大學呢幾年裏邊咧，都要去做 internship。咁如果我揾唔到 internship 點算咧？其實我哋係有 grantee internships 嘅，我同學係冇一個藉口話做唔到或者揾唔到，我哋係會幫同學有一啲 placement 去揾嘅。咁亦都有一啲 internships 咧，唔係淨係喺香港，我哋喺海外亦都有好多啦。咁我哋其實咁多年嘅其中一個，你見到頭先我講緊嘅一樣嘢啦，我哋有50萬嘅畢業生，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好大嘅一個資源，去俾我哋去聯絡，有好多唔同嘅公司會收我哋嘅畢業生去做 intern。咁呢一啲只係一個 list 啦，咁包括咗一啲比較喺香港唔同嘅 brands， 亦都包括咗我哋自己嘅 hotel icon 啦。如果你哋今日有機會嘅話，亦都真係會建議你哋去過去學 hotel icon 去睇睇我哋嘅 SHM 我哋 hotel and leisure management 嘅課程啦。咁
除咗同學要去做 internship 之外，其實我哋亦都有唔同嘅 career supports 嘅。咁啊，今年我哋有一個叫做360嘅 career support 啦。呢一個係我哋會幫同學去提供一啲 advisories 啊，一啲 mock interviews 同埋 training workshop 啦。咁啊，去根據最新嘅一個 graduate survey，我哋其實有98.7%，差唔多全部嘅學生都可以揾到嘢做嘅。咁除咗我唔想揾嘢做啦，我唔想打工，我想創業。咁其實喺創業裏邊咧，喺Poly 咧，我哋亦都有一個叫做 Poly Ventures 嘅一個 initiative 咧。呢一個 scheme 係幫同學去做一啲創業嘅孵化。咁裏邊咧，其實我哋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公司咧。其實喺我哋大學去出嚟啦。咁啊，亦都最出名可能有3間我哋嘅獨角獸公司，其實都係喺我哋呢一度去培訓出嚟。咁亦都會對幫同學咧有唔同嘅 support， 包括 funding 啦，包括一啲 networking 啦，我哋會俾你識人啦，同埋有啲 incubation programs 係一啲創業嘅一啲 programs 去 support 同學去創業嘅。咁啊，另外啦 service learning 啦，頭先講緊第3樣啦，就係我哋嘅服務學習。服務學習咧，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環。所有嘅同學喺理工大學讀又係啦，無論你讀嘅係乜嘢科目，你都起碼需要去 attend 1次 service learning 先至可以畢業。呢個係一個 graduation requirement。所以而我哋至今其實喺12年開始啦，係第一間香港嘅大學咧去 make 呢一樣嘢係 compulsory 嘅。我哋係所有同學都要做呢一件事啦。咁我哋亦都係有超過一半嘅同學喺呢一啲服務學習咧，其實都唔係喺香港發生。我哋會帶同學，你會見到好多喺非洲啦、喺柬埔寨啦、喺印尼啦、喺中國大陸唔同嘅城市啦都有嘅。咁而service 咗，其實而家已經超過咗4萬個學生去參加過呢一個活動。咁你見到其實好多都係我哋唔同嘅學生帶住佢哋喺呢一度學咗嗰啲技能咧，去唔同嘅地方去做 service 嘅。咁最後一樣嘢啦，其實呢一樣嘢亦都係嚟緊。我諗相信你，如果所有家長同埋同學你諗住喺香港去讀書嘅話咧，呢一樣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 element 啦，就係 global exposure。咁我哋就係講我留喺香港，但係其實喺香港有好多機會俾同學唔淨止留喺香港，而我哋嘅幾樣嘅唔同嘅 effort 咧，就係其實去推同學出去。咁啊，其中一個最大咧就係 academic exchange 啦。同學我哋而家有差唔多，我哋有超過360間 partners 喺全球唔同嘅地方啦。咁其實同學可以選擇去一個 semester， 通常係半年嘅時間去選擇一個地方去學習。咁而你話我去外國，咁其實就唔需要交當地嘅學費。本地嘅同學只需要繼續交 PolyU 嘅學費就已經可以去嘅。咁除咗你話唔需要交對方嘅學費之外，其實大學仲有一筆錢係去幫助同學去到呢一個。咁我哋有唔同嘅 scholarships 同埋唔同嘅 bursary 咧，其實係俾同學咧去 support 你哋去唔同嘅 exchange 啦。除咗去一個 semester exchange 之外咧，呢啲係我哋嘅其中一啲嘅學校可以去啦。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啲唔同嘅 programs 咧，大學都係有 support 俾同學去。例如我哋有啲 summer research 啦，其實有啲同學會去參加海外，去跟一啲海外嘅一啲教授做個 summer research 啦。咁亦都我哋有一個好 signature 嘅 program，Summer at Oxbridge 啦。咁我哋亦都有一啲 scholarships 去提供俾一啲學生去 Oxford 或者 Cambridge 嘅去參加一個 summer program 啦。咁另外就有我哋去係推好多同學去參加國際嘅一啲比賽同埋一啲 conference。咁last but not least 其實仲有就係我哋亦都希望去培養一啲科研嘅人才。咁我哋其實有一個 program 咧，就叫做 URAS 啦。咁 undergraduate research and innovation schemes 嘅。咁如果同學有興趣喺以後去繼續去做科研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喺 undergraduate 嘅時間咧去 take on。咁呢個基本上係一個 funding 嚟嘅。我俾咗一個學校俾咗一個 funding你去喺你 undergraduate 嘅時候咧，用2年嘅時間去參加一個 research project 啦，你會去做啦。咁同埋亦都有 research funding 啦。同埋咧喺特別嘅之處咧，就係同學參加咗呢一個 research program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有一個College of Undergraduate Research and Innovators 呢個叫做Curie 嘅一個 college 啦。咁裏邊咧，其實我哋係有喺何文田 Hall 裏邊咧有一個residential college 嘅同學係可以住喺我哋何文田 Hall 呢個 college 2年。如果你參加咗呢個 program， 除咗喺 undergraduate 之外咧，我相信而家在座有好多可能係中3、中4、中5嘅同學啦。其實我哋已經辦咗5年嘅另外一個 program 咧，其實叫做Junior Researcher 嘅 mentoring program。咁轉頭我都會講一講啦，其實係俾中學生去提前參加一啲 research 喺大學裏邊嘅。咁各樣嘅設施啦，我相信我亦都唔需要多講。你哋今日應該係一個最好嘅時間出去唔同嘅地方行下啦，去體驗一下其實你呢一個都相對細小嘅校園裏邊啦，我哋有唔同嘅一啲設施啦。咁包括其實喺校園外邊咧，我哋其實紅磡 Hall 同埋有何文田 Hall 有2個 hall 啦。咁嚟緊其實仲有多2個新嘅 hostel 咧會online 喺27-28年咧就可以俾同學入住。所以在座嘅好多學生，如果你到你入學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應該有足夠嘅宿位咧。我哋係希望可以提供到所有同學 at least 每一個同學都住到1年嘅時間嘅。咁喺何文田啦，同埋喺九龍塘我哋都有2個新嘅 hostel 啦，咁我亦都非常之多嘅 student life 啦。咁相信呢一樣嘢咧，其實 student life 先至係你入嚟大學最學到嘅其中一樣個 occasions 啦。咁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student associations 啦，咁亦都有一啲 student associations 你今日行過唔同嘅 campus 嘅位咧，亦都會睇到㗎。咁喺講到呢一度咧，我希望邀請翻頭先去幫我做 opening 嘅2位學生大使 Jinky 同埋 Agnes 出嚟同我哋分享下，其實佢哋喺理工大學裏邊嘅一啲得着同埋一啲經歷嘅。Jinky、Agnes 出嚟啊！好，咁啦，不如你哋各自介紹下自己先啦。Jinky 你開始先啦。好，Hello 大家好，我係 Jinky，依家讀緊 Radiography 放射學嘅 Year 4。Hello，大家好，我係 Agnes，我係今年 Year 2嘅學生，而家讀緊土地測量及地理資訊 Land Surveying。好，咁啊，我知道 Jinky 係師姐啦，咁你喺度比較多嘅一啲時間，咁睇下，不如你同我哋分享下你喺呢度呢幾年嘅時間有啲乜嘢？頭先我講咗好多啦，就係其實入到嚟我哋有啲唔同嘅嘢係必須要去做嘅，咁不如用你嘅角度去睇下，講下俾大家聽有啲乜嘢嘢。咁喺今年嘅暑假咧，我就去咗新加坡嗰邊交流啦。咁喺嗰邊咧，我哋就參觀咗新加坡最大嘅公立醫院啦，新加坡中央醫院，亦都去咗佢哋一個比較新嘅技術，一個質子治療中心嗰邊去睇佢哋嘅新技術啊、新設備咁樣等等。咁喺期間咧，我哋就見識到佢哋由醫院初步規劃，去點樣做個設計，去點樣接觸病人，去點樣處理唔同嘅病人。咁所以喺呢個旅程入邊咧，我係見識到香港以外嘅一啲 clinical setting 啦。令到我大開眼界。咁喺呢次嘅旅途中咧，就令到我喺新加坡學到嘅嘢可以應用翻喺以後嘅工作環境中啦。咁亦都係有助我哋之後嘅團隊合作啊、團隊提升進步方面係有到幫助嘅。咁喺今次旅程中咧，大家都知道新加坡係一個物價比較貴嘅國家啦。咁所以去之前，我哋都有擔心過，到底會唔會使費好大啊？會唔會點算好呢？咁就好彩，我哋係得到 PolyU 嘅 Exchange Scholarship 啦。咁所以咧，我哋喺旅途中，大家見到我哋係去咗好多唔同嘅景點玩啊，去咗食咗唔同嘅好嘢咁樣。咁所以今次旅程咧，我哋係亦都係認識到唔同嘅嗰邊嘅 local student 啦。收穫到好多唔同嘅友誼，亦都喺嗰邊咧，吸收到新嘅知識。咁所以今次係一個非常之 rewarding、非常之開心嘅一個 trip 嚟嘅。咁而我作為一個放射學嘅學生啦，去醫院實習係一個必經嘅一個階段啦。咁而喺Year 2、Year 3期間咧，就去咗3-4間醫院度去實習嘅。咁我就真真正正咁可以落手落腳去真係幫每一個病人，可能照 X-ray 啊、照 CT 啊，去幫助佢哋做一啲診斷啦。咁除咗影相之外，其實我哋都係需要做到診斷啊，需要去分辨到底佢哋係緊急嘅 case 啊，定係普通嘅 case。咁所以喺placement 期間，我學到好多真正嘅 clinical 方面嘅知識啦。
亦都同一啲師兄師姐交流，去喺佢哋hold 俾我哋嘅 tutorial session 期間咧，學到好多到底點樣睇相，到底點樣去 handle 每一個複雜嘅 case，咁所以係非常之幫助到我知識上面嘅提升嘅。咁除咗學習方面啦，我哋喺placement 期間亦都係接觸到我哋 year，甚至係細我哋一個 year，但我哋 year 嘅一個師兄師姐，咁樣去學習佢哋一啲嘅technique 啦。咁喺呢啲嘅交流上面，我哋係收穫咗好多唔同嘅友誼。咁所以喺 placement 期間，我哋除咗係真係學知識之外，亦都係同唔同嘅學生啊，同唔同嘅師兄師姐做咗交流。亦都有助我哋成個團隊點樣去合作，係學到呢樣嘢嘅。多謝。咁我哋可以繼續落去啊。不如我哋講完先，我再問小問題啊 Agnes。咁其實我自己就喺大學方面咧就上咗莊啦。咁其實上大學之前咧，其實我都冇諗過自己會上莊嘅。不過喺朋友嘅鼓勵之下啦，咁我就選擇咗把握突破自己呢個機會。咁大家可能知道上莊嘅最重要任務啦，就係搞好 O-Camp 呢一樣嘢。咁可能表面上大家就覺得一個營火一個活動其實好易搞啫。不過其實背後咧包含咗好多一班人一齊互相磨合啦，理解彼此嘅工作模式嘅經歷，以及慢慢自己學習點樣 plan 一個活動，由 proposal 去到訂場地，去到買物資，呢一啲嘢都係大家一齊由零開始一齊學習先做到嘅。咁大家見到喺熒幕上呢一個營火咧，表面上就係覺得哇，大家跳得好開心，玩得好開心啦。但係其實背後有好多唔同嘅元素擺埋一齊，例如買呢一個營火嘅木材啦，要揾一 team 人一齊起呢一個營火啦，要招到幫手啦，要招到 freshman。其實一個好簡單嘅場合都需要好多元素擺埋一齊，同埋背後都用咗我哋搞手們好多個月嘅功夫。咁搞呢個活動之前啦，我就覺得擺咁多時間落去搞一個活動，真係一個非常之愚蠢嘅選擇。但係其實當刻我見到咁多 freshman 玩得咁開心嘅時候，我就突然間覺得其實我咁多年嘅努力都非常之值得嘅。咁當然啦，上莊就唔單止令到我有搞活動嘅經驗啦，咁我仲通過上莊咧認識到好多嚟自唔同學系甚至大學嘅朋友，同埋好多行外嘅專業人士，佢哋大家都有幫助到我未來嘅職業發展嘅。咁當然我嘅大學生活就唔單止有上莊呢一個咁簡單，呢一樣嘢咁簡單啦。咁我哋 iPeer 咧係幫助到 non-local 嘅人適應香港嘅大學生活嘅一個群體。咁我喺入面咧認識到好多 non-local 嘅好朋友啦。咁佢哋都會同我分享佢哋自己屬於自己嘅大學生活，同埋佢哋香港同自己家鄉嘅分別。咁我先發現到原來我哋 local 同 non-local 之間有咁大嘅差別。認識到佢哋，我先發現原來一間大學係可以咁多元化嘅。佢哋幫助到我擴闊視野，令我了解到好多唔同地方嘅文化，令到我嘅大學生活唔單止得返學同埋同一班 local 嘅人一齊上莊。如果唔係 iPeer 呢個機會俾我認識到好多 non-local 嘅好朋友，我都唔會明白到自己嘅世界原來係咁狹窄，令到我可以從多個角度思考，更加明白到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搞嘅活動更加包容 non-local 嘅朋友。咁除此之外啦，我都參加咗 PolyU Choir。咁我哋 PolyU Choir 咧係嚟自學生啦、alumni 同埋 teaching staff 一齊組成嘅。咁所以我哋喺 choir 度咧都認識到好多嚟自唔同 faculty 嘅學生以及 professor。大家一齊練歌，為一個表演付出，都係喺 choir 嘅時光創造咗好多我非常之珍惜嘅回憶。咁雖然我自己 join 咗1年啦，但係都已經同大家一齊表演過好多次，甚至上埋電視同埋去紅館表演添。我其中一個好難忘嘅回憶，就係喺同廣工大學一齊合作表演過一個叫《青春印豐碑》嘅音樂劇，係一個廣工大學籌備咗3-4年嘅音樂劇。咁雖然淨係同佢哋一齊合作咗3日啦，但係已經足以令到我感受到佢哋對呢一個音樂劇嘅熱誠。當導演有任何嘅不滿嘅時候，佢哋都唔會抱怨。喺最後佢哋謝幕嘅時候，大家一齊攬住喊，其實我都非常之感動。
咁最後啦，咁其實我就想分享呢一句嘅歌詞，在座嘅家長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咁唔知各位中學生有冇聽過啦？問句天幾高，心中自比天更高，係來自一首叫《不再猶豫》嘅歌。我一直對呢一句好有共鳴，因為自己嘅意志，自己一定係最清楚。個天有幾高都唔夠我心入面嘅意志咁高。喺大學你會揾到好多突破自己嘅機會，不過唔主動拿捏呢啲機會嘅話，就唔會好似中學咁樣追住自己而嚟，反而係要你自己追住佢哋先可以得到。大家入到嚟大學都有選擇自己嘅大學生活嘅權利，你可以選擇過一個平凡嘅大學生活，上完堂就返屋企，無視任何參加活動嘅機會。或者你可以踏出突破自己嘅第一步，踏出舒適圈，揾到屬於自己不平凡嘅大學生活。多謝。好，多謝兩位同學啊！咁我哋今日其實時間嘅限制呢，我哋都相信如果你哋有啲問題想問翻佢哋嘅，我哋轉頭呢會喺環球事務處，其實啲同學呢都會喺嗰度可以同你哋傾偈嘅。所以如果你同學想了解多啲大學嘅生活係點樣㗎，歡迎嚟到我哋喺環球事務處嘅一個booth 啦，就係喺 Student Hub， 大家可以過去喺轉頭。咁啊多謝兩位同學啦。咁我哋繼續落去，可能去講一講下一 part 就係大家會非常之有想聽嘅，其實就係 admissions 嘅一啲資訊啦。咁啊，今年好似往年一樣啦，其實呢幾年都係我哋嘅subject requirements， 我哋 core requirements 就係332A33啦。咁啊，呢個都係我哋嘅一個最主要嘅入大學入理工大學嘅一個底線啦。咁啊，如果同學係讀 Alternative Chinese， 如果你係 NCS 嘅背景嘅話呢，我哋亦都會接受嘅根據教育局嘅 specific circumstances 啦，我哋會接受一啲 Alternative Chinese 啦，包括GCE O Level 啦、GCSE 啦、HKDSE 嘅 APLC 啦，同埋我哋嘅 A Level 嘅 Chinese 作為一個代替。咁啊如果你哋想去理工大學嘅網站，其實而家已經可以上到我哋嘅網站去睇㗎啦。就係其實我哋個計分方法咧，其實而家我諗香港裏邊有唔同嘅大學有好多都已經 adopt 咗呢個方法，就係我哋會計5星星咧，即係2粒星咧係8.5分嘅 weightage 嘅。咁而1粒星咧，即係5星咧就係7分啦，5分咧我哋係計5.5嘅。所以你有時會見到嗰個加起嚟嘅總分好似多過你平時會見到嘅一個計嘅一個簡單。如果你係從1、2、3、4、5、6、7個 scale 嘅話咧，係會高咗少少嘅。咁呢個係我哋嘅 baseline 嘅計法啦。通常而我哋去唔同嘅 subject 入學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會再 multiply， 係 depends 你去報嘅係乜嘢 program， 佢會對唔同嘅科目咧有一個 subject rating 啦。咁我哋嘅 core subject rating 咧係可能係7或者10嘅，去乘7或者乘10，咁而去做啦。咁我哋一啲 prefer subjects 咧，其實就會係一個比較高嘅 rating 10啦，同埋其他嘅 relevant subjects 又會係5或者7嘅。咁當你將你自己有 take 嘅科目去乘咗呢一啲 subject rating 啦，咁同埋嗰個 program 嘅一個 combination 之後咧，就會得出一個叫做 admission score。咁而你用呢個 admission score 咧，就可以比對過往，即係其實我哋其實 JUPAS Office 上面會 post 嘅一啲過往入學嘅平均分啦、lower quartile 啦或者 average 嘅分數咧，去 gauge 你自己大概入學嘅一個機會啦。咁而喺理工大學咧，其實我哋今年咧會有2個唔同嘅計法。咁其實同舊年一樣啦。咁最主要就係第一個計法好簡單 ，Any Best 5啦，因為而家我哋5科去睇啦 ，Any Best 5啦。有另外一個計法咧，我哋今年咧都依然係會有14個 program 喺下列呢14個 program 啦。其實呢啲資訊咧喺我哋嘅網站上面而家已經有㗎啦。咁呢14個 program 咧係我哋係會計第6個 subject 嘅，即係如果你有 third elective， 你有第3個選修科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計分。咁而第3個選修科佢計分嘅一個 bonus score 裏邊咧，其實最主要嘅咧就會係俾到同學喺一啲差唔多排分嘅話咧，俾到你個 age 喺你評分啊，咁你就會多過你嘅 peers 少少分數。咁除咗呢2個計法之外咧，其實我哋仲有一科就係 JS3240咧，我哋係會計咧，就唔會係 Any Best 5嘅，就會係中文加英文同埋 Any Best 3，所以中英嗰個係 compulsory 嘅。咁最簡單啦，我話好多唔同嘅計算方法，其實都係
最簡單，你去做翻一個 benchmark 嘅話咧，就上翻我哋嘅 JUPAS Score Calculator 啦。咁啊，大家亦都可以喺遲少少啦。而家我哋仲未去整翻今年嘅 Score Calculator，大概喺11月份就會可以 online，你可以睇翻，就係你可以擺翻同學可以擺翻你自己揀嘅嘅科目啦，你將會去考嘅一啲科目入去啦，就會加埋咧，就會去睇到你嘅 admission score 係幾多，跟住就會 show 翻嗰一個 program 咧，舊年嘅average 同埋 lower quartile 係幾多，咁俾到你一個去簡單嘅計算咧，就係你入學嘅機會有幾大啦。咁啊，除咗呢樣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有 scholarship 啦。如果同學喺DSE 去考到星星啦，我哋如果最低其實入門就係2個5星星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 one-off 嘅一個 half tuition 加 exchange scholarships 啦。咁如此類推咁樣上去咧，呢一個版面係唔需要同學係唔需要再去申請呢個 scholarship 嘅，即係你報名嘅時候，如果你成績去到呢一個點咧，你就會自動擁有呢一個 scholarship 噶啦。咁除咗你會見到咧，其實我哋頭先同學有講過啦，喺嚟緊呢幾年咧，我哋會陸陸續續加大個比例咧，一樣叫做 exchange scholarships，即係咧同學入嚟嘅時候咧，就會有一次3萬蚊嘅 scholarship 俾你去 exchange， 而你係去唔同海外交流嘅時候咧，就可以動用到呢一筆資金去俾翻你去 support 你喺海外一個交流嘅。咁亦都有我哋其實同學亦都會聽到啦，我哋有個叫做 STAR 嘅一個 program 啦，其實一個 Special Talent Admissions and Recognition Scheme 啦。最主要 STAR 咧，其實我哋都做咗幾年啦。咁當然大家會聽到有唔同嘅，可能聽得最多嘅就係一啲運動員啦。其實喺 Poly 裏邊，我哋嘅運動隊係非常之強啦。喺除咗運動之外咧，其實我哋仲有 Arts and Culture 啦、Community Service 同埋 Leadership 同埋 STEM 呢一啲嘅項目咧，都會喺計分當中嘅。STAR 其中一個perks 啦，同學如果透過我哋嘅 STAR Scheme 入咗嚟嘅話咧，其實我哋亦都會可以住到喺我哋何文田 Hall 咧有個 STAR Residential College， 同學可以係住 Hall 住2年嘅一個安排嚟嘅。咁我話點樣去申請或者報名啊？同舊年有少少唔一樣嘅。今年咧，其實我哋就主要透過，如果係 JUPAS 嘅話咧，就主要透過你喺第一個途徑啦，就係如果你喺呢4方面有任何嘅 achievement， 如果你想自薦嘅話咧，你可以透過 OEA 喺 JUPAS 嘅 OEA 裏邊去 upload 你嘅唔同嘅 achievement 啦。咁除咗 OEA 之外咧，其實亦都會透過 SPN 啦、校長推薦計劃同埋一啲運動嘅計劃咧，同埋教院推薦嘅計劃咧，就可以入到嚟我哋嘅 STARS 嘅。咁如果同學係到咗我哋嘅 STARS 嘅一啲 achievement 嘅話咧，我哋係會有一個 favorable considerations 啦，即係包括咗有可能係 direct admissions、conditional offer 或者係 bonus score。你喺入學之前，我哋就會通知你㗎，喺 go through 一個 interview 之後。咁而除咗頭先講嘅有2年嘅 Star Hall 去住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有一啲 non-academic scholarships 啦，喺1萬蚊至到10萬蚊不等嘅。咁亦都會係 in addition 同學入咗透過 Star Scheme 入咗嚟。舊年其實有超過100個同學係入咗透過 Star Scheme 入咗嚟 PolyU 㗎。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另外一個唔係睇 academic 嘅一個途徑啦。好快最後講一講啦。頭先同學去講到唔同嘅嘢，當然我哋今日 summarize 咗就係其實入到嚟大學其實係點樣嘅一個經歷咧。有幾個 activities 咧，其實我想特別去介紹一下啦。係我哋嘅頭先講緊啦，我係嚟自環球事務處啦。我哋嘅處咧其實係幫大學咧去安排咗有唔同嘅活動咧，係俾中學生嘅。而呢中學呢啲活動啦，包括咗啦，其實我哋一個 Junior Research Mentoring Program 啦。呢一個咧，其實我哋做咗5年㗎啦。今年亦都會繼續去做。如果有興趣嘅同學咧，你可以留意學校嘅通告。我哋每年咧喺1月嘅時候咧，就會邀請你哋同學去申請。呢個咧係其實我哋每年會抌舊年我哋就有31個 program 啦，去俾同學去申請你去入嚟去做 research。而你入嚟到 research 咧，其實基本上就係喺3月至到8月嘅時間咧，同學就會入嚟 PolyU 去跟我哋嘅教授去做科研嘅，係作為一個我哋係俾中4同埋中5嘅同學去參加，而係唔收任何嘅費用。同學喺嗰幾個月裏邊咧，其實可以每一個禮拜可以入嚟 PolyU 嘅。呢個 program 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跳板啦。亦都可以俾你認識到我哋一啲 faculty 啦。
咁另外就係、你想體驗下啦。頭先Agnes 有講到啦，入嚟佢搞 O-Camp，咁其實係入到大學呢一啲，我有冇提前體驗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叫做 Summer Institute 啦，我哋有一個夏令營嘅，咁亦都搞咗3年啦。我哋嚟緊都會再今年亦都會再搞，每一年嘅夏天咧，我哋會有一個5日4夜嘅一個 camp 啦。咁其實係一個 mini 嘅 O-Camp experience 嘅，你會入嚟住 hall，跟住會全部嘅食宿就喺學校裏邊發生。我哋會有早爸早媽帶同學去夜晚去有一啲喺 hall 裏邊嘅活動啦。咁日頭入嚟咧就會上唔同 faculty 嘅堂。咁呢一啲咧都會係一個提前嘅大學嘅一個體驗啦。咁我哋每年都會搞，我哋大概1月至2月份啦，你哋喺學校咧就會收到通告咧，我哋會歡迎中4同埋中5嘅同學參加嘅。咁最後啦就係其實呢幾年咧，我哋搞咗好多唔同嘅 faculty 咧，我哋搞咗好多唔同嘅比賽。咁而呢啲比賽咧，其實都唔需要任何嘅，即係同學如果有興趣喺每一個範疇裏邊咧，就可以報名參加。包括而家你見到嘅一啲啦，其實每年有超過10個比賽，我哋都係俾同學去參加。咁呢啲通常都唔需要任何嘅錢啦，同埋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獎品同埋獎金。參加呢一類啦，頭先講緊呢幾個唔同嘅項目，我哋嘅 Summer Institute 啦，我哋嘅一啲比賽啦，同埋我哋嘅Junior Research Program 啦，都係會攞到一啲 cert 啦。咁而同學喺裏邊唔同嘅呢一啲比賽有優異嘅成績咧，其實對你哋去報翻我哋個 Star Schemes 咧，其實係一個非我哋個 non-academics 嘅入學裏邊咧都有幫助嘅。所以呢一啲同學你哋都可以，如果呢幾年捉緊呢幾年中4、中5嘅時間，如果你話已經中6嘅話，咁 still late，咁你哋而家就諗下點樣去報名啦。咁但係如果你仲係一個 early form 嘅同學咧，你可以考慮喺嚟年去參加我哋嘅唔同嘅 program 啦。大部分呢啲 program 咧都唔收或者係其實收取一啲好平嘅一啲費用。咁我哋希望係可以你哋有提前嘅經歷去入嚟去感受下喺 Poly 裏邊唔同嘅一啲我哋嘅一啲學科嘅。咁今日嘅時間去講解咧，亦都差唔多到呢一度啦。咁我哋嚟緊咧，其實今日仲有好多唔同嘅活動係為大家安排啦。咁如果有任何嘅問題，咁咧同學可以或者家長咧可以去到我哋 Union Square 啦。其實我哋嘅 Academic Registry 就會有一啲攤位喺嗰度咧，就會有同學同埋有一啲職員咧為大家解答任何嘅入學嘅問題。咁當然而家其實有唔同嘅 programs 都會有唔同嘅講座喺出邊發生緊㗎啦。咁歡迎大家去參加唔同嘅 program 啦，盡用你哋今日喺呢一度嘅時間。好，今日多謝大家。